自己啲咩事？就係我同我老公之間啲事咯，就係希望你幫我分析下係咩問題。咩事啫？我老公呢排，我老就係分析下我老公到底有冇對唔住我啲嘢，因為呢排喺我老公手機上邊嘛，突然之間見到一啲傾偈記錄，我心入邊真係好唔舒服。你係睇到啲曖昧信息係咪啊？係啊，喺佢手機上面。你都係叫我直播間嘅人分享，因為我有啲沙聲。你講出嚟啊，我叫啲人連上嚟啊。就係咯。好，我依家同你講啦哦。我就查到佢好頻繁嘅同佢嘅表姐嗰啲視頻傾偈，而且啊，佢哋講嘢啊非常之露骨。你知唔知啊？佢仲講一啲，唔好講個 SY， 啱先呢個咩方面嘅話題，唔好講呢個字吓。好。咁佢仲講嗰啲，我同佢夜晚做嗰啲嘢，佢仲講俾佢表姐聽。我老公咧，佢又會問佢表姐，同佢老公啲同事啲嘢，就問佢表姐夜晚爽唔爽啊？你話係咩意思？你咩意思啊？咁可能係咩意思啊？有冇人解釋得到啊？嗰啲直播間嘅人，即係佢講你哋之間嘅嘢俾佢表姐知。係啊，夜晚做嗰啲嘢仲講俾佢表姐聽。咁佢表姐同佢老公啲同事，佢又去問，仲問佢表姐爽唔爽？你話係咩意思啊？咁你問下直播間嘅人，有冇人連上嚟嘅？有冇啲諸事八卦佬連上嚟嘅？如果連咗上嚟嘅，你話俾我知啊！呢個模仿我做乜柒啫？模仿我做乜啊？有咩好模仿嘅啫？咁可能佢真係想去，其實可能佢想去取經啊！明唔明啊？取經咩？我同你講啊，嗰個係我老公嘅親表姐啊！我知，所以講但係你要睇下個屏幕，你老公咧可能去想取經，去西天取經，叫做取西經。聽唔聽得明啊？取經，咁佢同我之間咪有經驗咯，係冇？咁可能你嗰啲經驗同埋咧，即係點講咧，即係唔係幾好咯？即係呢啲嘢咧要廣泛交流，佢想吸取經驗，然之後咧攞得證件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都唔使實人同啲親戚表妹表姐嗰啲取經嘛？咁書上面啊、百度啊、乜嘢啊都有啦，係冇？點解要同佢表姐嚟講咧？咁呢個我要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先得啊，因為呢個人話你嘅經文未齊全啊，係經文未齊全。你哋有冇見識過？點解知道咧？我都好勁超噶，都好識呢方面噶。你識對唔住我好沙聲啊！有冇人可以練啊？我真係可能要呢幾日播開唔到播啊，可能佢話證明你係死蛇一條，咁係咪咧？唔會噶，我都好主動噶，我都好配合佢噶。我就諗唔通嗰個又係我老公嘅親表姐，真係好難想象佢哋兩個有乜嘢。但係我睇到嗰啲聊天內容啊，我心入邊真係好難受，好難受。呢個平時我都非常之留意我老公啲行為。後面啊，我察覺到有2次啊，我老公三更半夜去客房同人哋視頻傾偈，我打開個門，佢就好緊張將個視頻關咗。咪有一次咩？佢來唔切關，咁我就見到咗嗰個女人，竟然係佢表姐。你話佢表姐係咩人嚟噶？咩嘢都唔着喎。我老公一見到我入去，就將個視頻關咗。咁我咪去搶佢手機咯。咁我老公仲打我啊，揼我啊！你話衰唔衰啫？衰啊！你個老公真係衰啊！